今日我哋再次嚟到中山嘅網紅樓盤越秀君悅。咁呢個樓盤呢，喺舊年咁樣嘅市場環境呢，競銷400套。咁呢個樓盤呢，係國企越秀打造嘅一個精裝現樓啦。咁首先我可以睇下呢，呢個樓宇呢已經全部做好晒噶啦。咁即買呢係即住嘅。咁點解要拍呢個樓盤呢？呢個樓盤有3大亮點啦。咁第一個呢，係我哋嘅交通，喺中山嚟講呢，係少有距離100米嘅地鐵口嘅一個物業。咁喺呢個樓盤呢，步行呢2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地鐵口啦。咁呢個地鐵呢，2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啦、廣州啦同埋珠海啦。咁所以呢，坐地鐵大家都知道交通成本最低啦，最方便啦。咁第二個嘅話呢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深中通道已經開通咗嘅。咁呢個樓盤呢，係距離深圳呢係非常之近。咁5分鐘嘅話呢，可以去到我嘅會展中心啦，坐跨城巴士17蚊，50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口岸啦。所以交通嘅話呢，呢度返香港呢都係比較方便。咁第3點嘅話呢，大家都知道喺火炬呢邊呢有一個我哋嘅中山站高鐵站。咁中山站嘅話呢，都係一個大站，可以去到全國各地各個城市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同埋呢個小區呢，我哋樓下呢就有我哋嘅開發區醫院門診啦。咁同埋呢，我哋揸車5分鐘，亦都可以去到開發區第6人民醫院、3甲醫院。咁所以呢，無論交通又好啦，生活配套都好啦，咁呢邊呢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同埋樓盤呢，5分鐘有我哋嘅德能湖公園啦。咁呢個德能湖公園呢，都有300畝咁大嘅一個原生態嘅湖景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行山嘅話呢，咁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華佗山公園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入到我哋呢個小區入邊啦。咁首先我哋可以感受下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呢已經做好晒嘅。我哋園林嘅綠化率呢去到38%啦。咁而且我哋呢個小區呢，採用一個獨棟嘅一個設計。大家可以見到呢，成個小區嘅樓間距係比較開闊嘅。私隱性呢，光線呢係比較好嘅。咁而且呢，我哋而家賣緊呢一棟呢，我哋嘅9棟前邊呢係冇遮擋望山景嘅。咁我哋小區入邊嘅話呢，有我哋健康跑道啦，有啲健身設施啦，同埋我哋游泳池啦。咁所以住喺呢個小區嘅話呢，係比較舒適嘅。咁事不宜遲嘅話呢，我哋上去睇睇我哋嘅現樓呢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嚟到我哋呢個樓棟下邊啦，大家感受下我呢個大堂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成個大堂呢已經做好晒㗎啦。成個大堂呢都係比較氣派嘅。咁到時呢邊嘅話呢，我哋會做翻個玻璃大門。咁同時嘅話呢，咁係我哋需要有啲卡或者人面識別嘅話呢，先可以入到嚟嘅。咁攝影師再跟住鏡頭過嚟睇睇。咁成個大堂嘅空間呢都係比較充足嘅。咁我哋採用嘅電梯呢，咁都係我哋嘅日立電梯。可以感受呢個電梯呢係比較靜嘅。而家我哋上去15樓，而家呢我哋出到我哋嘅電梯啦。咁成個電梯嘅感受呢係非常之安靜。咁首先呢，而家我哋睇一套113平方嘅4房2廳2衛單位啦。咁首先呢，入門呢邊咁已經呢做好一個到頂嘅大鞋櫃啦。咁入到門口呢，右手邊呢一邊呢有一個公衛啦。咁公衛呢一邊嘅話呢，我哋呢原先係2間房間嚟嘅，咁已經打通咗。咁原格局嘅話呢，呢邊呢我哋有幅牆間開嘅。咁開發商呢就利用咗呢啲飄窗台呢做咗個榻米，利用晒呢啲空間。咁我哋再睇睇我哋嘅廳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睇下我哋呢個7米闊嘅一個大橫廳。咁前邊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呢邊係我哋嗰個餐廳啦。成個大橫廳嘅空間感十足。成個餐廳呢可以容納8到10個人嘅位置。咁開發商呢將呢個飄窗台利用做一啲收納嘅地方。可以擺放啲榨汁機啦、豆漿機啦或者咖啡機啦。咁而家鏡頭睇翻過嚟呢邊嘅話呢，係一個7字形嘅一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入邊我哋眼見到嘅呢個櫥櫃啦、抽煙機啦、煤氣爐啦、消毒櫃啦，呢啲都係交付標準。咁右邊呢邊呢，做咗個雙門嘅冰箱位置。咁我哋再睇睇我哋呢個陽台啦。咁而家呢，廳出嚟呢邊呢，就係我哋一個大露台啦。咁成個露台呢都有成7米咁闊，大家可以感受下。咁呢啲位置呢，可以做啲我哋嘅洗衣機啦、收納櫃啦。咁同埋呢，而家目前呢，我哋賣緊嘅呢套單位呢，望出去嘅景觀呢都係比較開揚嘅。咁露台呢一邊呢個位置呢，都係比較闊嘅。咁我哋可以做翻啲玻璃封翻個窗。咁呢邊呢，可以做翻個茶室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
我哋再去睇睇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首先右邊呢邊咧就啱先我哋介紹咗嘅2間房間打通嘅一個房間啦。咁再感受下呢邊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。咁呢個次臥大家可以睇到咧，鏡頭睇翻落去下邊咧就係我哋再見嘅地鐵口啦。咁呢邊行過去地鐵口咧係相當之近嘅。咁地鐵口下邊咧仲做咗我哋嘅地下商場啦，咁連通到太陽城商場嘅。咁再感受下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個係我哋嘅主衛啦，主衛都係做咗乾濕分區。咁其中呢個位置咧可以利用咗個我哋嘅衣帽間啦。咁除咗呢個衣櫃之外嘅話咧，呢邊仲可以做到我哋嘅另外一個衣櫃。咁而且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我哋嘅窗嘅。咁喺中山嚟講咧，極少主人房可以做到南北對流，可以有2個窗對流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大家可以感受下成個主人房咧都係比較大嘅。而且呢啲飄窗台位咧全部係贈送俾你嘅。咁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再去睇一套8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好嘅，咁而家咧我哋嚟到我哋9棟嘅示範單位啦。咁而家我哋眼見到嘅呢個咧係我哋嘅實體嘅樣板間。呢個景觀咧，我哋所見即所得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南向嘅一個山景嘅一個景觀啦。咁曾經咧亦都有大師咧講過咧，前面呢個山脈咧，大家有冇感受到似一個官帽咧？亦都有人講咧係似個龍脈。所以呢個位置咧，呢個風水咧係相當之好嘅。咁然之後鏡頭再睇翻過去呢邊咧，樓下我哋步行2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太陽城購物中心。咁下邊咧有我哋沃爾瑪啦，有商超啦。衣食住行咧，全部可以滿足到你嘅。所以住喺呢邊嘅話咧，生活都係比較方便。咁樓盤對面呢度咧係我哋嘅國際外語學校。咁由小學到初中到高中咧，都係有嘅。再感受下我哋呢個89平方嘅一個大露台，7米長，成10個平方。咁由於咧入邊咧，我哋而家係全面裝修緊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帶大家去睇睇我哋嘅實體裝修完嘅一個單位啦。咁而家咧，我睇緊呢套咧就係89平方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咁呢個咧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咁首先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係一個7米長嘅一個大露台。咁有一半嘅面積咧係贈送嘅。再入嚟睇下我哋呢個廳啦。咁成個廳嘅開間咧都有3米幾咁闊。咁呢邊咧做我哋一個餐區啦。右側呢邊咧可以做一個餐邊櫃。咁入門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個我哋嘅鞋櫃啦。都好大嘅空間可以利用嘅。再睇翻過嚟呢邊，我哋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入邊嘅嘢咧都係贈送嘅。咁而且側邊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個雙門嘅冰箱位。好嘅，我哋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呢個戶型咧係動靜分區。咁再入嚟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工位啦，工位亦都做咗乾濕分區。呢邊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房間，有一半嘅面積咧係贈送嘅。咁再入嚟睇下呢個次臥啦。咁呢個次臥咧都有成10個平方。咁如果大家想呢個房間可以出去嘅話咧，咁呢個玻璃咧我哋都可以拆咗佢，做翻個趟門行出去個露台嘅。咁方便咧，平時食煙飲酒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再入嚟睇睇啦，呢邊係我哋嗰個主衛啦，主衛嘅空間咧都係夠用噶啦。再入嚟睇睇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完全可以放一個3邊落床位。咁而且咧呢啲位置咧全部贈送，可以做一個衣櫃，做翻出嚟嘅效果咧都係比較靚嘅。咁同埋咧呢邊飄窗台望出去咧，我哋而家賣緊嘅單位咧前邊係冇遮擋嘅。所以景觀嘅話咧非常之靚。咁喺中山嚟講咧，極少有單位咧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窗台嘅。咁我哋最後總結一下啦，今日睇呢個樓盤咧，位於中山最東部嘅位置。咁呢度咧係靠近深圳，返香港咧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目前咧我哋在賣緊嘅面積段咧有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啦，同埋110平方嘅4房2廳2衛啦，以及而家睇緊呢一套咧127平方嘅5房單位啦。咁而家咧在賣緊嘅單價咧，僅需要1100蚊一尺，而且係精裝現樓，即買即住。咁如果大家想揾一套生活配套成熟、交通又方便嘅話咧，咁呢個樓盤咧一定要了解下啦。咁可以私信 WhatsApp 我攞資料。咁睇樓嘅話咧，我哋喺香港有商務車接送嘅。